快樂公民而生發。最近呢，有好多媽媽問我點樣呢先可以俾到孩子安全感呢？有一個媽咪呢，佢分享自己呢我已經係全職去照顧嗰個小朋友，但係唔知點解佢係好黐身㗎喎，成日呢都好驚青啊！去到啲新環境又好驚啊，攬實我，咁跟住又唔肯試啲新嘅嘢喎，真係好煩惱喎，都唔知點啊！咁其實呢，我去諗翻佢呢個例子呢，其實真係冇安全感嘅小朋友呢，佢哋個狀態真係可能會好多驚啊，好黐身啊，好多不安啦，或者係遇到啲挫折啊，遇到啲新嘢又會退縮啦。咁點解會小朋友點解會咁嘅？佢已經全職湊佢係嘛？咁原來呢，嗰個陪伴時間呢，唔係一個主要原因咯。我去感受，我呢諗起呢，我以前教書嘅時候呢，有一個家長呢，佢係一個單親媽媽嚟嘅。咁我嗰陣時嗰個學校呢，係一啲全日嘅幼兒中心。咁佢呢，開嘅時間呢，好早啦，7點半。夜晚咧最晏咧，佢有一個延時服務，係俾一啲家長咧冇辦法照顧到孩子，即係放學啦個時間咧，佢去延展到8點鐘。咁即係話由7點半可以最早翻學去到8點。咁有一個小朋友就係咁樣翻學㗎，因為佢媽咪真係佢單親咧，佢自己得一個人去照顧佢個小朋友咧，佢冇辦法煮到飯俾佢食啊，同埋佢放工嘅時間都趕唔切嘅。咁所以呢，佢變咗係長時間咧都喺學校裏邊。咁然後呢，佢8點鐘嚟接佢嘅時候呢，佢媽媽呢純粹係翻屋企同佢沖涼啊，可能同佢傾下偈，咁佢就瞓噶啦。因為都佢好早起身啊嘛，所以可能9點前已經俾佢瞓覺啦咁樣。咁其實佢同媽媽相處嘅時間係極短嘅喎，係啦。咁冇辦法啦，因為家長要翻工係嘛，即係又要揾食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呢，但係我去發現呢一個小朋友會唔會係因為佢需要長時間喺學校，而佢見唔到媽媽，佢冇一個安全感呢？唔係喎，原來好得意喎，反而呢個小朋友呢，我觀察到佢喺學校係勁開心㗎喎，佢係好自在啦，好中意講嘢啦，學習都學得好好㗎喎，咁個性格好開朗啦。你會睇到佢喺學校其實佢都幾有安全感嘅，因為佢好自信表達自己啦。佢成日都叫嗰啲嬸嬸姨姨都熟晒，因為佢真係好長時間喺學校。咁所以呢，我留意佢其實佢同媽媽嘅相處係點樣。我見到佢媽咪呢，每一次夜晚嚟接佢呢，好開心嘅，即係攬佢啊，跟住同佢媽媽掛住你啊，咁啊錫下佢咁樣。咁我覺得佢媽咪本身呢，佢嗰個性格啦，都係好開心㗎，即係佢會同我講呢，有一啲嘢，譬如佢可能喺工作上面都，佢今日唔夠人手啊，乜嘢咩？但係我發現佢唔會話好多即係話埋怨啊乜嘢，佢都係好開心啦，同埋佢都好識得去。俾自己減壓嘅喎，我見佢一個星期有一日休息呢，佢都會帶佢個女去海灘啊，帶佢去唔知邊度玩啊，即係佢都會把握嗰個時間去同佢親子溝通啊乜嘢。咁我會感受呢，其實孩子其實佢最想要一個點樣嘅媽媽呢？佢最需要一個點樣嘅父母呢？可能唔係要長時間陪自己，或者係要。為咗自己犧牲自己，我唔翻工啦，我全職湊你啦，或者點？原來佢最需要呢，其實媽媽開心啊，即係佢個媽咪好開心啊嘛，佢個心情好，佢個情緒好好啦，好安定啦，即係唔會話
唔會對阿女好多擔心嘅，佢冇乜擔心同焦慮，佢好放心去俾佢返學嘅。佢對老師都係好有信心，即係佢會覺得我哋學校係會錫佢啦，會照顧得好好，佢好安心去返工嘅。所以呢個係呢個媽媽本身佢內在係好足夠嘅安定同安全感啊，我咁樣形容。咁然後所以佢個小朋友呢都係連結媽媽嘅。係啦，咁所以佢都會接收到嗰個安定啦、安全感啦，係啦，所以佢喺學校都好自在、好自信啦。咁我會感受呢嗰個關鍵啊，即係小朋友點解有一啲小朋友呢，可能都關於佢哋嘅性格啦，即係有一啲小朋友真係特別需要安全感，因為可能佢係好多敏感啦，佢會 sense 到好多唔同嘅嘢。咁佢係特別需要媽媽俾佢嘅安全感嚇，咁所以個處理方法或者關鍵，我會感受其實如果媽媽都能夠處理翻自己內在嘅安全感啊，自己夠唔夠安定呢？會唔會俾外在環境影響自己呢？因為而家都有好多信息嘅，媽媽都即係社會上面都有好多對媽媽嘅要求啊，好多嚟自社會上面嘅資訊咯。咁究竟媽媽會唔會都即係冇篩選去聽晒所有嘢，然後就跟住去做啦，或者係會唔會又連結到社會上面一啲對孩子好擔心嘅情況，然後自己又好擔心咧，被影響咧？即係所以咧，其實而家嘅媽媽點樣去幫助自己有足夠安定感、信心，或者係安全感呢，其實都係好重要。有冇一個智慧去篩選嗰啲信息？嗰啲嘢係咪適合自己嘅孩子？嗰啲教養方法係咪適合自己嘅孩子？或者有冇去真正連結到自己孩子嘅需要啊？係啦，同孩子嘅心靈溝通啦。我覺得呢啲反而係重點咯，係啦。咁所以都希望我今次嘅分享呢，對大家有啟發啦。好冇嚇？多謝各位。快樂公民節生法。